敗家伙咯，又靚女咗咯，難搞哦。以我個眼神，在廣東女人當中都算無敵噶咯，隨隨便便都咁靚女。如果我認真啲，出街都要戴頭盔咯，唔係唔安全咯。唉，靚到塊鏡都差唔多爆啦。睇見都爆，幾60歲仲發老姣？你吹咩？我嗰啲學生一世都得唔到我。哎喲，叻唔切咁，邊個得到都飽死啊！係啦，有冇見過有個女仔喺度經過啊？有啊，不過一見到我就掉頭走咗咯，可能覺得冇我咁靚女，自卑啊。哎呀，係俾你個衰樣嚇走啊！條女係我約嚟我屋企睇動畫片噶，冇啦冇啦。你條冇嘴冇啲威水，抵你一世溝唔到女。你隻老舉流晒口水，抵你一世冇人嘴。你頭得得，眼沙沙，見到人字都唔識執。你頭惡惡，身笨錯，阿伯見到都近唔落。這年輕人，你一無所獲，冇錢冇女，得台難冇台。你包羅萬有，有車有樓，可惜單身狗。你要上林峰跳虎車咯。你英俊瀟灑，滿頭塞牙。唔得我，唔得，調轉槍頭先得。如果想開心，就立即出去滾。你是傻仔的聲音。我秘錄照你冚。又睡咗。想嚟我呢度打工，先問下你個簡歷先。哦，問啦。你個最高學歷係乜嘢？工程大學。哇，犀利喎！咩專業啊？搬磚。有咩興趣愛好啊？食飯瞓覺打遊戲，去髮廊洗頭，去酒吧蹦擦擦。有咩個人特長啊？溝女借錢，去人哋屋企黐撐。你嗰啲人才都係唔適合打工噶咯。咁我適合做咩啊？你適合做專家。唔係啊嘛？咩專家？人類同情心測試專家。即係咩啊？乞兒。哎呦我的媽！靚女，我嚟見工。你講咩話？我嚟見工。唔係呢句，送一句。靚女。唉，呢條友真係適合，唔使你面試啦，聽日即刻嚟上班。多謝靚女。包食包住。多謝靚女。工資1萬蚊一個月。多謝靚女。批埋台小姐你上落班。多謝靚女。哦耶！老闆個位你嚟坐，我做老闆娘。多謝。老闆，我走啦！老闆，我走啦！喂，二叔啊，做去邊啊？我老表嫁女啊！哦，咁去飲都唔使咁早噶。我去做伴娘啊！你做伴娘？唔得咩？唉，好心你我都要照下自己個樣啦，冇嚇親啲兄弟團添。講呢啲，我去做伴娘，開門利是都打啲喎。點解啊？我要幾多，佢啲兄弟都要俾，邊個唔俾我攬住嘴佢，怕冇怕咯。咁都得？咁萬一人哋唔俾，夾硬嚟裝門咧？咁佢就大鑊咯，我馬上瞓低，下半世佢養我。真係高手啊！不過咧，有啲兄弟咧好多手多腳噶，你唔驚俾人揩油水啊？邊個夠膽揩我？我求之不得啦！哎呦我的媽！打工仔一冇車一冇樓，冇錢溝女，衰過隻狗。
死八婆，水桶腰擒渠頭，擇校發燉，真唔知醜。孤孤寒寒，黃黃高高，顛顛肥肥，痴痴呆呆，鹹鹹濕濕，傻傻嗨嗨。这年轻人，萬事如意，有財有勢，有生意。春風得意，有車有樓有銀紙。啊！我用骨似肉，味到靚仔一鋪一碌。你姣絲燉篤，阿爸見到都唔想喐。過分咗啲喎！你黃居居，冷風吹。你樣衰衰，被舊追。你晚晚直播好威。遲早嗒咗你個女。對得兩個天，我都尿先。哎呦我的媽！小朋友，我有啲嘢想請教下你。咩啊？隔你老王話我五紅絕根喎，讓我改個名喎。都幾老啊歲都仲改名，你都信信地嘅。啊！佢話唔改，仲要派窮喎。你聽佢亂噏啦，到咗你呢啲年紀啊，仲缺咩啊？缺錢，缺錢咪啱咯，錢即係根啊嘛。佢仲講我個名行間呢個呢字，刻住前面兩個字啊。佢都打橫嚟講嘅，窮起身啊，咩都黑噶啦，黑個墨斗添喎。唉，冇理佢啦，佢都幫我改咗個名啦，你幫我睇下啲唔啲？咩名啊？行家產。家產。哎呦我的媽！如果你打得出我冇問題，我啊將個女嫁俾你啊，填埋大床都得啊。你太睇小我小學讀咗8年嘅實力啦。問啦，明明係醫院俾醫生睇，點解就睇醫生呢？呢啲咁簡單嘅問題，你真係當我小學雞啊？問過啲。明明係企電梯，點解就坐電梯呢？明明係太陽曬我哋，點解又叫我哋曬太陽呢？明明係未河，點解就救河呢？明明係人用過，點解就馬桶呢？明明你係隻飯桶，點解你唔係隻桶呢？夠啦夠啦，佢都唔望套路出牌嘅，你留翻個女攝做乸啦。哎呦我的媽！叫咩名啊？我姓冇，冇咩啊？冇人溝。冇人溝，咁搞笑個名都有個，叫冇人要仲好過啦。唔得，冇人要係我細妹啊！邊個幫你兩姊妹起啲咁個名噶？我老豆咯。唉，你老豆幫你兩姊妹起啲咁騎呢嘅名，唉，真係冇人性。誒，你點知道我老豆就冇人性噶？你冚家都係人才嚟噶。唉，咁你老豆冇人性呢個名，由邊個起噶？我阿爺咯。唔怕得罪你講句啊，你阿爺冇腦嘅。你連我阿爺就冇腦，你都知噶？哎呦我的媽！